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今次嚟咗珠海嘅金灣區德昌順公寓式酒店。好，今次我住嘅房呢，就係412號房。好，而家介紹俾大家睇下先。入屋要敲門啊！好，睇下大家喜唔喜歡我呢間房先。好啦，呢度有個衣櫃，不過入邊只有3架，乜都冇嘅。好啦，跟住隔離有個所謂嘅水吧，有2支蒸餾水，一個熱水壺，其他就乜都冇啦，茶包都冇，雪櫃都冇。咁最欣賞就有呢個位咯，因為而家好多酒店都冇呢個位俾你等行李嘅。咁下邊就有一次性嘅拖鞋啦，同埋膠拖啦。好，入洗手間啦。應該係應有用品都有嘅。咁廁紙啦，拖叻啦，手揸花灑啦，頭灑啦，洗頭水加護髮素，另外沖涼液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出房睇下。哎呀，撞到隻手添。好，呢度有張長嘅台啦，有張凳俾你坐喺度寫嘢啦。咁而家好多房呢，就算我介紹過佢嘅雙床房呢，都冇張凳喺度嘅，所以呢間房係比較好少少嘅。除咗衣櫃之外呢，就唔知點解仲有一個呢個位置可以等衫嘅。好啦，呢個普通大嘅電視。有眼燈，不過開唔到嘅。咁呢度窗台位啦，出邊又係冇乜特別嘢嘅，全部都係物流嘅位置。咁電話啦，一張嘅大床啦。咁我呢間房呢，就係咁多啦，冇乜特別。好，咁今次呢個房喺呢度訂。今日係190蚊，係 Trip.com 度嘅訂嘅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啦。咁希望你哋大家撳多啲 like 俾我，撳多啲鐘仔訂閱我嘅頻道，跟住 share 多啲俾朋友睇，等多啲朋友繼續訂閱我。咁我就有時就會拍多啲片俾大家欣賞我拍嘅酒店片啦。希望大家喜歡嘅 Winnie 介紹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